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傑啊。咁今日嚟到屯門碼頭呢一邊咧，就同大家參觀一個都多人留意過，但係又唔係成日有成交嘅一個半新屋苑，咁啊叫做雙寓啊，係啦，由香港興業嗰邊起嘅，就呢個前面睇呢個，轉頭上天望一望個景先。因為呢個咧屋苑咧其實幾正，有啲單位咧其實佢係一個屬於叫做全海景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佢有啲樓景嘅。咁我哋上咗去睇咗先。咁下面咧屋苑下面咧有啲餐廳啊、美心啊、佳寶超市嗰啲，基本佢都已經有㗎啦。咁我哋先上去睇咗個實際嘅環境先啦。咁今日參觀呢個咧係一個268尺嘅一個開放式細單位嚟嘅。咁啊睇住先，細細間望下咩間隔先。好啦，上到嚟單位啦。呢個單位係一個268尺嘅開放式。咁可能係我睇過最靚景嘅開放式。點解咧？嗱，先參觀下個景觀先。哇，正啊！呢個東南嘅全海景係啦，其實沿住青山灣啦、五灣合一嘅黃金海灣啦，係啦。黃金海灘咁啊，嗰度龍珠島，哇！其實再望遠少少，見唔見到啊？青馬大橋暗淡少少遠啲啊，不過要先俾你大家睇，我仲睇到少少 ICC 添。你話呢一個景喺屯門碼頭呢個區係幾咁無敵咧？係啦，咁啊睇完個景觀啦，就最正啦。我買下單位先，係啦。雖然係開放式，咁啊業主我諗佢就度假形式啦。咁啊，你見到淨係擺咗張梳化喺度啫，但係其實個樓底咧，相對上咧都幾高下嘅個單位。嗱，你睇下同個頂上去，業主仲做咗個吊燈。其實我而家捉住個吊燈嗰條繩都有啲難度，係啦。咁即係呢個單位樓底係極高。如果你話我相信做翻個高架床呢啲係完全冇乜問題嘅。好啦，廚房方面咁啊交樓標準到而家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要嫌咧，就係咩咧？個雪櫃可能相對上細少少，因為佢係呢個係一個都係大就好嘅，都係一個雙門雪櫃嚟嘅。其實佢擺到嘢嘅。咁啊，洗衣機應該喺呢度下邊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無火煮食爐頭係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市正企理，喺開放式單位嚟計咧，我見過入邊咧景觀話真係，如果我真係坐梳化呢一度，真係冇得算。平時放下假、度下假咁樣休閒下都幾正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話喂唔係喎，我其實可能我真係要買翻嚟係諗住係自己用嘅。咁我覺得會點樣規劃會好啲咧？可能正常啦。咁呢一邊可以做翻個床位。其實因為你見到都好多空間嘅，如果做翻個雙人床喺呢邊間翻少少位置。咁其實呢一邊咧可以做翻啲或者調翻轉啦，呢度做床啊，呢度做床啊，呢一度可能做翻個梳化廳咁啊，將個梳化稍稍褪過埋少少，個電視櫃褪埋呢度，呢度做張雙人床，係嘛？攞一個屏風其實都已經可以做到一個間距嘅效果㗎啦，間隔翻係啦，樓底又夠高，所以其實呢啲單位真係半新樓嚟講咧，好少有呢類型嘅景觀嘅，尤其係細單位。再參觀多一次個景，哇！我覺得真係呢一個係好正啊！咁嗰陣時咧買呢邊嗰啲樓花嗰啲戶主其實係遇唔到，我諗可能老實講都遇唔到個景咁靚。咁如果你話同類型有類似咁景靚嘅咩屋苑咧，可能就係前面呢個御海灣啦。咁大家都係望到呢個避風塘嘅。咁但係我相信而家我哋身處呢個位嘅東南咧，係會比嗰邊嘅西南為之嘅靚大個景觀嘅。咁喺屋苑交通方面咧，喺今日屯門南站仲未起好之際咧，其實已經有屯門一個叫兆禧苑嘅兆禧輕鐵站喺度。咁其實同我哋屋苑嘅距離咧，就基本一落車行過去就係㗎啦。呢度咧行過應該唔使1分鐘，即係我哋碌都碌到過去，係啦。所以交通上咧，其實呢度都好方便嘅啦。兆禧站呢度，咁我哋嗰個雙寓啦，其實就喺而家我哋眼見呢一度啦。咁啊，仲有個差館喺隔離添。呢度即係行過去呢條路就已經到咗屋苑㗎啦。咁我哋呢度咧輕鐵線咧有507，咁啊去屯門碼頭方向嘅。我哋而家呢邊就係屯門碼頭啦。咁另外又去翻屯門市廣場啊，屯門嘅北區，甚至乎去到最遠嘅614線咧，喺呢一邊咧可以去到元朗嘅。
咁另外，喂，唔係喎，我唔搭鐵路嘅，我係中意搭巴士嘅，有咩選擇咧？後邊有個 K52，咁啊去到翻屯門市廣場同埋去埋龍鼓灘。咁另外就有啲巴士，咁其實喺屯門碼頭嗰邊 area 咧，其實有部分嘅巴士線咧都會途經翻雙語呢邊嘅 area 附近嘅，咁係可以由巴士直接出九龍都得嘅。係啦，咁啊半新樓系列咁嚟到呢度，咁啊如果有興趣，歡迎留言 comment 話俾我聽你哋嘅興趣啦。